尋日同大馬檔主 WhatsApp 落單，今朝10點就送到，急不及待，即刻查詢。用發泡膠箱再芒咗保鮮紙，但係都聞到少少味嘅。哦，黐條。哇！有啲開盲盒嘅感覺，因為根本唔知邊個打邊個。即係而家開出嚟。係啊。咦，好香喎！揾啲盒啦，即係唔開咁多個住。點解都唔知邊個打邊個？睇下你識唔識分？呢個似黑池，呢個似黑池。有一個係咩啊 ？XO。呢個長形有啲唔同。我哋全部都紅馬。佢飛機都唔會點爭㗎啦，你攞把榴蓮刀嚟。影張相俾老闆，叫佢幫我分。唔好俾我食唔到個機啊！咁其實你又唔需要扮榴蓮檔口去開榴蓮嘅，小心隻手指公啊！急不及待，手都唔鬼洗啦！咁大粒核，係啊！咁得唔得啊？咁樣嘅會唔會熟得滯啊？熟得滯唔會啊！呢個有少少似 XO， 有少少係嘛？其實我覺得似貓山。唔係粒聲，我一撩就開㗎。
哇！都好慘啊！靚咧，你擺得咩啊？擺得都靚咧。都慘慘嘅。咁淺色嘅，貓山係，定係 XO 啊？仲有個 XO 個喎，咦係嘛？但我覺得第一個係 XO 喎，我覺得啫，其實可能唔係，可能呢個先係。咁但如果嗰個唔係 XO 就係貓山啦，第一個。呢個實執晒唔好㗎。哇！我哋嘅頒獎禮真係充滿 surprise 啊！我覺得2003咁宇哥一齊攞新人獎，恭喜晒！轉頭翻嚟回放最佳女配角。哇！好靚。靚仔靚仔。哇！呢度都有兩房。呢個貓山王嚟㗎嘛？貓山王梗係細粒啲嘅。你一拍咗佢就殘咗皮。梗唔係啦，要拍到發酵嘅。一拍咗會巢皮同發酵嘅咩？喺網友心目中咧，我哋呢個位置係啲大區域嚟嘅。多謝網友就讚你嘅演技神級，你對周柏豪有冇信心去點睇咧？信心要有嘅，大家都做得咁好，咁就睇你哋啦。我幫睇好大嘅。我問下另一位嘅熱門人士咧，就係羅敏嘅生日快樂。我身邊係做緊直播㗎。好多網友讚你今日咧好有啲戰鬥力好強喎，會唔會想上台攞到呢份熱門配角嘅生日禮物咧？觸腳、條腳。係有唔同嘅，有冇咁忙嘅？老闆開估，貓山 XO 觸腳黑字貓山。平時響大馬就係成日響呢個檔口食㗎啦。哦，我们还没有做到这个服务哦，真的是对不起啊，有生意做不到，这个叫做没有这样服务我们这边太小的规模。